喂，不過裝我哋個 Ocam 啦，我哋個 Ocam 好好玩嘅，好多人嘅喎，我哋好多人都去讀 design 㗎，一齊玩啦，又多靚仔又多靚女，一齊玩。我想問 Ocam 係咪喺呢度報啊？唔係啊，樓上啦。你有冇收到咧？聽日早白 send 俾你嗰啲 Ocam 資訊？冇喎。佢好好喎，佢又叫我哋準備勁多嘢。重唔重啊？過嚟攞啊！你過嚟攞，嚟啊嚟嚟嚟嚟！一起杯，喂，你都中意飲咖啡㗎？我都中意飲茶㗎喎。行啦。爸，個袋好重啊！係咩？個袋好重。嗯，個袋好重啊！我知我聽。邊個未想玩？你咯。啊！你都未玩喎？咁你想唔想玩啊？唔想啦，你出去。我都唔想玩。約女仔先得唔得啊？出去啦，行啦，咁多機㗎，快啲！誒嚟啊！真心話大冒險，呢度嘛？真心話。真心話，拍過幾多次拖？未拍過拖。誒，我揀大冒險。咩啊？依邊喎，佢喎，想去玩㗎，寫好多嘢俾你㗎，啊，攞住啊，翻去先睇啊，翻去先睇，咩嚟㗎？依家？你翻去先睇啦，翻去知㗎啦。好。喂，點啊？開咗學一個禮拜咯喎，你之前話讀 design 嘅，我哋都係讀 design 喎，你好多女幫到你喎，你唔使去問喎，唔使怕醜喎，我哋咁 friend 係咪先？係啊，成日見到佢哋行埋一齊啊，但係聽講佢都係做緊你隻兵啫嘛。